各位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3款唔同嘅蜂蠟嘅3個地方，唔同地方出算係唔同地方啦。咁我哋第一樽咧就介紹呢隻較為深色少少嘅，呢隻咧就大陸買翻嚟嘅。呢個咧就較為多雜質啊，喺啲老啲嘅蜂巢度取落嚟啦，多雜質。同埋就佢主要咧就喺大陸買嗰啲蜂蠟，我哋主要more like工業用嘅齒輪啊、潤滑啊、較為五金工業用方面咯，潤滑嘅。咁我哋就好少將佢哋做成護木油啊，或者更加唔會做純公番梘嗰啲搽上身嗰啲嘢啦。我哋就唔會用呢個去做護木油噶啦，啲人會嘅，但係咁我哋賣得嘅，咁盡量，反正蜂蠟又唔係貴，咁我哋就買啲靚少少啦。有兩隻，呢隻咧，我講咗呢隻先啦。呢隻咧就加拿大嘅大溫地區啦，喺 Lanny 嗰邊買翻嚟嘅。咁佢呢一間咧就佢有好多形狀嘅，只不過呢個我叫佢六角形咧，就幾個人咧就訂呢個翻嚟。呢個咧有做過簡單過濾，同埋就香嘅。靚嘅，咁呢個過咗濾啊，有啲沉澱物啊，顏色深少少啊，同埋咧呢個就較為做護木油咧，就較為適合嘅。點解適合咧？佢相對嚟講啊 ，suppose 呢一隻咧，呢隻係最高品級，反而咧但價錢咧佢哋咧係一樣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始終喺溫哥華市區啲物價比較貴啦，喺嗰度買翻嚟嘅，所以咧呢一個咧我哋而家都少咗啦，因為上年去咗洛基沙漠。咁呢個咧最尾咧呢個就係最天然最純正嘅過埋濾嘅，品質最高。咁呢一個咧就適合做唇膏啊、lotion 啊、番梘啊，都絕對可以嘅。咁我哋咧上一批嘅蜂蠟油咧，我就用洛基生物呢一隻最靚嘅去做俾你哋嘅。嚟緊下個星期1、2啦，我又要燉蜂蠟啦。我哋係用燉嘅，我哋唔會煮嘅。點解咧？煮咧有機會會過熱。同埋有機會會燶啊嗰啲嘢，燉咧個溫度係最 perfect 嘅。咁我哋較好個溫度咧去燉嗰啲蜂蠟同埋油咧我都係啦。我哋如果你話用呢啲去整嗰啲平嘅護木油啊，我哋會用礦油咯。但係如果我哋都會嚟緊呢個咧，我哋都會用翻亞麻籽油去整個蜂蠟油噶啦。咁我哋當然啦，你哋嚟過買過都知道，我哋啲蜂蠟油咧係較為硬少少嘅，冇咁油嘅，要用熱風槍或者風筒去溶一溶佢嘅。點解咧？呢隻貴過油，靚啲嘅，你哋可以筆少少出嚟，再加啲油落去熱一熱去溶解佢咧，可以。但係如果你太稀咧，加蠟咧就冇用噶啦。所以咧，點解我哋呢嗰啲一罌都係70零蚊咧？絕對係香港最靚嘅護木蠟油嚟㗎啦！好多謝各位，係啦，而家再整啦，多謝，拜拜。